是最是好，仍賣力去追捕，扭曲規則變數，撕開灰色控訴，感覺裏判入是最領土。感情脈搏是幻象在內心的透露，奢求做到在道義上逆轉的惡報。人藏着秘密情報，計算裏偵測不到，國火一刻感應到，瑣碎證據案情卻未如合好，似傷口般疤痕兩道。離情若已沒回報，性格缺失的消耗，程度大概估計到。堅持命數，自我一步，走灰色的領土。我依家先發覺，其實自己好戇居嘅，為咗嬲個衰人，搞到自己日日都唔開心。我真係好希望你可以做間屋嘅女主人。最近旺角同埋佐敦咧，有你啲姊妹俾人殺咗，咁你做生意嘅時候要特別小心啊！見到有咩可疑嘅，即刻通知我。Stone Sir， 你係之前幫佢捉賊嗰時認識嘅，咁我明啦。佢打電話俾你嗰一刻又唔出聲，我諗嗰陣佢一定係支持唔住。可惜我幫佢唔到。Stone Sir， 你唔好咁自責啦，警察都唔係萬能嘅，發生啲咁嘅事都冇人想。我明白你心情嘅，死者係你朋友。如果你覺得難面對呢單 case， 你冇跟，我要跟。死者係我朋友，佢唔可以枉死。我要幫佢親手拉到個兇手。如果你 handle 到，我唔反對。咩 Sir？ 初步檢驗個死者，佢嘅致命傷係喺喉嚨嗰度，應該係俾利器割破喉嚨而死。至於仲有冇其他致命嘅原因，咁就要翻去詳細驗屍至知。唔該晒。咩 Sir？ 根據我嘅推斷，死者應該首先喺間房度遇襲，然之後佢爬出廳度，想話喺手袋度攞電話出嚟打電話俾我。可能佢當時傷得太重，根本就講唔到嘢。佢可能諗住自己捱唔到好耐，於是爬去嗰邊攞本相簿出嚟。希望喺死之前可以望到佢仔一眼。我哋出去揾死者啲姊妹傾下偈，睇下有冇料到。Yes sir。你同阿娟係咪好熟啊？我哋好姊妹嚟㗎，估唔到佢死得咁慘，真係整定。整定？點解啊？原本咧佢今日話唔舒服，冇諗住開工㗎，點知咧？可能等錢用啦，咁有個客 call 佢，咁佢咪返工咯。係咪熟客嚟㗎？咁我唔知喎，我就係知佢話俾我聽個客咧好注重衞生，仲專登走嚟問我借條新毛巾。咁你有冇見過嗰個客？冇啊。豪仔 ，Stone Sir， 點解你會嚟嘅？我嚟接你㗎。好嘢，Stone Sir 嚟接我。
上次同你食完飯之後，我叫媽咪再揾你，但係媽咪話你捉賊好忙，唔得閒。估唔到你今日會嚟接我放學。你睇，上次你送俾我嘅頸章，我日日都戴住㗎。我第時要好似東 Sir 你咁做警察。乖，我哋走。媽咪咧，佢唔嚟嘅，佢係咪喺屋企煮緊飯等我哋翻去食啊？你媽咪有事做唔得閒嚟嘅，佢話叫我今日陪你食飯。但係佢次次都嚟嘅喎，嗰次8號風球佢都有嚟嘅。你媽咪佢啊，我知啦，佢一定係太辛苦，所以捱病咗，佢先嚟唔到。佢個黑眼咁大，佢一定係好攰頂啦。我要俾心機讀書，第時大個咧就要揾錢養媽咪，咁佢個黑眼圈咪唔使咁大咯。一個咁天真可愛嘅細路，到最後真係開唔到口。你哋話，我點同豪仔講佢媽已經死咗？鍾 Sir，豪仔遲早都要知嘅。係咯，鍾 Sir。其實而家 pass 咗俾社署跟，未嘗唔係一件好事嚟嘅。話晒佢哋有兒童心理學專家，應該可以幫到豪仔。啲人真係冇人性，人命嚟㗎嘛，咁就冇咗。阿娟同我講過，佢諗住捱多幾年之後，做夠錢供阿仔讀書，佢就會收山唔做，又專心陪住個仔。而家咩都冇晒，一個好嘅家庭就咁俾個兇手拆散咗。既然事情發生咗，大家繼續為佢哋難過都無補於事。而家最緊要嘅就係盡快破案。嗱，綜合咁多單殺技案，有咩共通嘅線索？我哋揾過呢兩個死者嘅親友，亦都打過晒呢兩個死者電話入邊嘅所有 number， 冇人有可疑。唯一嘅線索就係呢兩個電話入邊有個同樣嘅 number， 我哋打過去好多次都係唔通嘅。最後 check 過係一張太空卡。唔奇啊，趙記點會用自己電話嘅？個太空卡電話唔用嘅時候，咪熄咗佢。兩個遇害者都同樣有呢一個電話號碼。如果呢個電話號碼真係屬於個兇手嘅話，呢個兇手真係好中意趙記喎。似話娟個小妹講，佢嗰日本來係唔舒服㗎，但係因為佢想幫豪仔賺翻多啲錢，連條命都冇埋。唔舒服，應該睇醫生。咩 Sir？你睇下，鑑證科話嗰啲藥物只係普通醫生開嘅感冒藥，冇咩特別嘅。兇手用個兇器係把手術刀，可能同醫生有關。Stone，個醫生叫丁遠豪。丁遠豪，我呢個傾下。丁醫生，首先多謝你同警方合作。唔好客氣，應該嘅。多謝。請坐。點啊？有啲咩可以幫到兩位啊？我哋今日係嚟想問你，識唔識得呢個女人？佢叫趙淑娟，應該係你嘅病人嚟㗎。好熟口面，你等我一陣。係啊，佢係我病人嚟嘅。前2日嚟揾過我，皮膚有少少問題，同埋有啲感冒。咁你同佢熟唔熟啊？清唔清楚佢嘅職業啊？我同佢唔熟，係醫生同病人嘅關係。況且喺一般情況之下，醫生係唔會問病人做咩職業，除非有咩必要。嗱，佢嘅職業就係妓女。OK，咁我可以，唔好意思，冇電，等我一陣。丁醫生，有2個唔同型號嘅叉著嘅。我有2個電話啊嘛，一個貨私人，一個貨公事。咁你識唔識得張春麗女士啊？今日你係病人嚟嘅。唔好意思啊，Sir，醫生同病人之間有私隱條例監管，
我諗我唔方便再答你呢方面嘅問題。我哋都係想問下佢有冇幫襯過你啫，咁都算涉及私隱啊？Madam，你試諗下，如果某週刊嘅記者上嚟問我某名人或者某明星係咪我嘅病人，而我又150答佢嘅話，效果會點啊？我哋做醫生嘅會顧及他人嘅私隱，我相信做差人嘅都一樣㗎，嗬？啱嘅，唔好意思喎。丁醫生啊，新買嘅手術刀送咗嚟啦。放低唔該。咦？乜診所都要用手術刀嘅咩？當然需要啦，大手術呢度做唔到，但係一啲小手術，例如好似皮膚嘅小問題、含膿發炎啊，又或者生一啲肉粒仔，我哋叫佢做疣，都可以喺度切除嘅。如果你哋需要嘅話，可以揾我啊。我會㗎啦。OK， 都差唔多㗎啦。丁醫生，唔該晒。請。唔該晒。有啲咩隨時揾我。拜拜。拜拜。Stone Sir 啊，好似冇咩料到喎。就算丁醫生真係幫襯過阿娟，都唔代表佢係兇手啊。打電話上去話張春麗要 book 時間睇醫生。張春麗，但係佢已經死咗㗎咯喎。你照做啊！哦。喂，係咪丁醫生診所啊？係啊，我想 book 陣間3點睇醫生㗎。請問你之前睇過未㗎？睇過㗎啦，我係張春麗。等等啊。OK，check 到你個 record 啦。你陣間3點鐘可以上嚟㗎啦。好，唔該晒。原來張春麗真係丁醫生嘅病人嚟㗎，但係咁都證實唔到啲咩㗎喎，只係頭先丁醫生唔肯講啫嘛。咁啊，足夠懷疑到丁醫生係同殺技案有關。點解嘅？你唔覺得越嚟越多巧合嘅咩？嗱，佢有鳳講阿娟個校好注重衞生。頭先向上邊我同丁醫生握完手啫，佢即刻攞啲消毒紙巾嚟抹手。咁即係話證明丁醫生你都好注重衞生。仲有嗰下個電話加係太空卡嚟，我懷疑嗰個 number 係專門愛嚟召妓用。而咁啱丁醫生亦都有2部手機響度，我懷疑其中一部極有可能就係愛嚟召妓用。明白晒。雖然暫時證明唔到啲乜嘢，但係起碼知道嗰2個妓女死者都係丁醫生嘅病人。Stone Sir，會唔會係丁醫生響睇病過程估到佢哋嘅職業，所以幫襯佢哋啊？講得啱啊，一啲都唔出奇啊！全港咁多一流一，點解偏偏2個死者係同佢有關？冇理由咁巧啩？好，我哋就24小時及住佢。哇！如果唔係做連環殺技案呢個 topic 啊，都唔知呢頭原來咁鬼死多101嘅。係因為你有公主病，平時啊淨係識得去名店 high tea，點會知道民間疾苦啊？係啊係啊，講你係叻咯！你睇你自己咪有周身名牌，你又好知道民間疾苦啦嗬？喂，講完未啊？正經啲啦。其實2個死者都好慘㗎，有頭髮邊個想做瘌痢啊？尤其阿娟，將所有希望擺晒喺個仔身上，估唔到搞成咁。希望今次嘅專題可以令到更多人關注佢哋嘅問題。嚟做嘢。係，唔好意思，我係爆州嘅，想問你少少專題嘅。你點樣睇連環殺技案啊？哦，我有睇個新聞，死咗2個妓女啊嘛，佢哋唔做呢行咪冇事啦。靚姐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想問你咧，對今次連環殺技案咧有咩意見啊？係啊，嗰啲妓女啊，揾食行遠啲啦，即係唔好喺呢度啊嘛！啲細路問親我，佢哋喺度做乜嘢，我都唔知點答佢啊！阿姐啊，你對殺技案有咩意見啊？講起啊把鬼火啦！佢哋啊成日撳鐘啊撳入我屋企嗰度啊，你知啦，我行出行入噶嘛，當咗我係嗰味嘢喎，問我幾錢啊？你咪講起把火啦！案發嗰晚咧，我就好似係聽到佢嗌救命咁嘅聲，但係你知啦，佢哋呢啲人成日鬼殺咁聲噶嘛，我點知佢搞乜嘢啫？我咪冇鬼理佢咯。唉，大家都係人啫，使唔使咁啊？死咗都冇人可憐。咁性工作者係成日俾人歧視㗎啦。其實有人聽到阿娟嗌救命，如果佢哋唔係有偏見，肯幫阿手拎起個電話報警嘅話，阿娟可能唔使死，個仔就唔使冇咗個媽媽。佢成日都係咁㗎。自從佢知道媽媽死咗之後咧，
就變成咁，又唔肯翻學，又唔肯同人傾偈，日日攞張被冚住自己。我真係驚佢有自閉，或者可能佢知道你係小東石嘅朋友，可能會好啲嘅。我試下。豪仔，仲唔起身嘅？仲匿喺被竇裏面啊？我叫 Kim 姐姐啊，同姐姐傾下偈啊！我係松 Sir 個朋友啊，你最崇拜嗰個松 Sir 咧，佢同我講話有啲嘢想同你講喎，你想唔想知係咩？佢同我講話，豪仔唔可以咁冇禮貌㗎。豪仔佢咩都唔肯講，淨係掟翻個章俾我啫。呢個章佢好中意，而家掟翻俾我，即係話佢好憎我，憎我點解救唔到佢媽媽？細路仔一時接受唔到啫，佢大啲就明㗎啦。佢媽臨死嗰前打個電話俾我，想話俾我聽佢好危險，叫我去救佢，但我做唔到乜嘢，我救佢唔到。豪仔好孝順，佢冇咗媽媽，我要負好大嘅責任。你唔好咁啦，你盡咗能力㗎啦，唔關你事㗎。點會唔關我事？我係警察嚟，我嘅責任係要保護市民嘅性命財產。而家有無辜嘅市民出咗事，喺出事前仲向我求救過添，咁唔係我嘅責任，仲係邊個嘅責任？松 Sir， 你聽我講啦，你冇錯㗎。你放心，我一定要親手拉到兇手，我唔可以俾阿娟食得不明不白，一定唔可以。佢又嚟幫襯啲鳳姐啦，佢會唔會再殺人呢？及住佢咯，有咩意用即刻爆門入去。老細，下次幾時再嚟啫？多啲幫襯喎。拜拜。咦，冇事發生嘅。繼續跟住佢。蘇 Sir， 條友返咗屋企，咁我哋而家點啊？繼續監視啦，可能佢屈尾實再出去做嘢嘅。Yes sir。差人，發生咩事啊？而家
有冇人受傷？有嘅話咧，我叫啲伙計嚟帶你翻差館落口供。唔使啦，唔好咁煩啦。嗱 ，OK， 你哋唔再追究嘅話咧，可以走得噶啦。Stone Sir 啊，我哋及咗成個鐘噶咯喎，阿鳳姐又冇出事，會唔會係我哋估錯人，根本就唔關佢事啊？我都唔敢肯定啊，不過直覺話俾我聽，佢係最有可疑噶啦。等多一陣咯。Stone Sir 啊，等咗咁耐，有啲肚餓，幾時可以收工食飯㗎？做緊嘢啊，晏啲先食啦。等多一陣啦。Yes sir。喂，咩事啊？係咩話？有妓女出事？好，咪仔過嚟。有一單。頭先嗰度啊。sorry。東上。老細，下次幾時再嚟啫？多啲幫襯喎。拜拜。有冇聽到啲咩聲啊？咩環境啊？目擊證人而家攞緊料。小姐，當時嘅情況係點樣嘅？有冇見到兇手個樣啊？我諗住出街，一打開道門，我見到一個戴住大頂闊邊帽嘅女人，仲揸住把手術刀，滴晒血咁樣喺我心門口度行出嚟。我當時真係嚇咗一跳。隔咗一陣，我之後就行翻出嚟，我見到阿心佢瞓咗喺度，流晒血咁樣。阿心佢死得好慘啊！你肯定兇手係女人？唔係女人就係邊個啊？佢長成咁樣就唔係女人，嗰個一定係兇手嚟㗎。頭先個妓女證人話兇手係女人，咁點解我哋仲要嚟揾丁彥豪啊？嗱，嗰兩個兇手咧係揸住把手術刀嘅，我直覺認為佢同丁醫生極有可能有關係。兩位，請問問邊度咧？唔好意思啊，警察。阿 Sir， 咩事啊？有冇見到個頭戴闊邊帽同埋太陽眼鏡嘅女人去8A度揾丁彥豪醫生啊？頭戴闊邊帽，唔多覺眼噃。我啱啱住巡完樓落嚟，頭先8樓有個鄰居嚟投訴，話丁醫生屋企好嘈，我上去睇過嚟啦。我上到去一出 lift 咋，已經聽見阿丁醫生同一個女人好大聲咁嗌交。唔好意思啊，丁先生，有人投訴話你單位裏邊好嘈，唔該你細聲啲啊。唔好意思啊，我朋友講你大聲咗，對唔住。唔該晒。我啱啱巡完樓落嚟咋，戴太陽眼鏡、闊邊帽嘅女人，我真係冇見過喎。又會咁啱有個女人揾佢，佢不嬲一個人住㗎。帶你上去睇睇。丁醫生住喺呢個單位，咦？大門冇閂嘅。梁伯，嗰把車。Yes sir。醫生，丁生情況點樣？佢冇乜大礙嘅，好在佢傷唔到頸部嘅大動脈，而且傷口又唔係咁深，休息一陣應該可以出院㗎啦。不過佢情緒有啲波動，而且仲有啲驚，又唔肯出院喎，可能佢要留院觀察多一陣啊。咁我哋可唔可以幫佢落口供㗎？可以嘅。咁唔該晒你。唔該晒。頭先醫生話你情緒幾波動下嘅，仲有少少驚添。到底你驚乜嘢啊？有我哋警方喺度保護你，你唔使驚喎。你唔敢自己翻屋企，係咪驚嗰個人再嚟揾你啊？嗰人係邊個 ？Tracy， 佢癲嘅。就係戒親你嗰個啊？佢係你女朋友嚟㗎？佢唔係我女朋友，從來都唔係。我哋喺夜店識嘅，我同佢瞓過1晚啫。佢點樣先至可以聯絡到佢啊？
我冇佢電話，唔知佢住邊度。係佢成日打電話嚟 check 住我，成日揾我，係佢揾我㗎咋，係佢成日咁樣做㗎咋。你為咩事嗌交啊？佢當正我係佢男朋友，成日煩住我，管住我。唔知點解每一次我一諗起佢，我好大壓力，所以我有去召妓，俾佢知道咗，上嚟我屋企大吵大鬧。佢話我唔專一，點解識咗佢之後仲要去滾？我話俾佢知，我哋只係朋友嚟㗎咋，但係佢都唔聽。後來管理員上嚟叫我哋唔好咁嘈。唔好意思，丁先生，有人投訴話你單位裏邊好嘈。唔好意思，我朋友講嘢大聲咗。朋友？之後佢仲癲，佢話我冇良心，淨係當佢係朋友，連女朋友都唔敢講出口。之後佢係咁打我，係咁掟嘢，我想制止佢，點知俾佢攞到把手術刀，癲咗咁衝埋嚟我度。我同佢糾纏一陣之後，佢就割傷咗我。佢癲嘅，佢癲嘅。目前睇到嘅係咁多，兇手係個女人，戴太陽眼鏡、闊邊帽、着乾濕褸，兇器就係把手術刀，個樣完全睇唔清楚。我哋搜過晒現場，冇咩發現。鑑證嗰邊話現場亦都冇留低啲咩指紋，所以我認為兇手犯案嗰時係非常小心。兇手同丁遠浩所提及嘅女人 Tracy 係極之相似，連打扮都一樣。最重要嘅係，當死者出事之後，我喺丁遠浩屋企樓下幾乎撞到女人，佢好似 Tracy， 即係我當時冇咩懷疑。計翻嗰個時間 ，Tracy 喺殺完人之後就去揾丁遠浩算賬。當日我同靚爆去查嘅時候，喺樓下聽到管理員講，話丁遠浩當日喺屋企度曾經同一個女人嗌交，於是我哋上去睇下，結果發現佢出咗事。時間仲非常吻合㗎。如果我同 Stone Sir 可以早一步，話唔定就捉到 Tracy 㗎啦。快閃啊！你問到啲咩？我問過丁遠浩屋企樓下個管理員，佢都係同我講話，見過阿丁遠浩喺個電話度同個女仔鬧交，鬧得好犀利咁。嗰日阿丁醫生好嬲啊咁講：你呢個女人好煩啊！你以後都唔好再纏住我。我都係啊！我去過丁遠浩嗰間診所問過個護士，佢都話聽過丁遠浩喺個電話度同個女仔鬧交。聽到丁醫生講話咩？邊有女人好似你咁賤㗎？唔好煩住我之類嘅嘢。啊係啊，我仲見過丁醫生咧買過啲化妝品㗎，佢話係幫女朋友買㗎喎。睇嚟呢個喺電話同丁遠浩鬧交嘅女人，就係丁遠浩口中嘅 Tracy。我都係咁諗。丁遠浩話 Tracy 嘅性格容易妒忌同埋黐身，但係偏偏呢個丁遠浩中意出去玩，風流成性，搞到 Tracy 妒火中燒。但係佢唔捨得殺丁遠浩，就唯有殺啲妓女嚟出氣。總之丁遠浩幫襯邊個 ，Tracy 就殺邊個。睇嚟呢個 Tracy 咧，佢已經失控。今次連丁遠浩到佢都傷害埋。係咧，佢出咗院未？出咗㗎啦。本來佢唔想出㗎，因為佢驚阿 Tracy 再嚟揾佢。但係醫生 check 過佢嘅身體冇事，所以佢唔想出院都唔得。佢依家喺屋企啊，仲慘過坐監，因為佢連門口都唔敢出。所以話色字頭上一把刀啊！嗱，跟住落嚟，我哋24小時輪流夾實丁遠浩，睇下 Tracy 幾時出現。另外揾人起下 Tracy 個底，發佢嘅拼圖出去，希望盡快可以揾到 Tracy。Yes sir。有冇見過呢個女仔啊？成日嚟玩㗎喎。我好傻好面喎，嗰個叫阿 Tracy 啊，我成日都咁打扮嘅。係 Tracy，你熟唔熟佢啊？我梗係唔熟佢啦，佢好耐冇嚟過啦。以前一段時間成日嚟嘅，成日唔出聲坐埋一邊，好酷㗎。我淨係知道叫咩名，其他我真係唔知啦。啊，我記得佢好似同個醫生一齊咗之後咧就消失咗，冇嚟過啦。哦，就係咁多日。Hello， 你已經好靚㗎咯喎，仲使唔使化到咁行啊？咁女人要24小時 keep 住個 perfect 靚樣㗎嘛，如果唔係都冇咁多男仔追啦。咦？有新男朋友啊？Well， 都唔算係新男朋友嘅。總之呢個就好 special 啦，又高質素又有 taste。
最緊要咧係佢氹得我好開心㗎。至巴閉你啦！喂，你一陣仲要同阿 Carson 接更監視阿丁遠豪嘅喎，有排都未收工啦。你而家咁早就化到咁靚，到時咪盞容？唉，咁我都係因為要同 Carson 開工，我先會扮得咁靚啫嘛。如果係老柴，鬼理佢啊！呢條頸鏈靚唔靚啊？係佢送俾我㗎，佢話有 special meaning 㗎。喂，你小心啲啊，有冇淥親啊？冇事啊。你好似唔係好精神咁喎，我頭先見你喺 office 都神不守舍咁嘅，你咪唔舒服啊？不如睇醫生啦。唔使啊。其實咧，其實咩啊？其實你幾時開始同？我幾時開始同乜嘢啊？算啦，冇嘢。你咪真係冇嘢㗎？你講嘢一嚿嚿咁，不如你請幾粒鐘去睇醫生。都話冇嘢咯。我可能呢排查 case 投入得滯，所以咁。做警察咧，盡責係應該嘅，但係有陣時你太投入嘅話，好容易將啲私人感情都投放埋入去。譬如好似 Tracy 呢單 case 咁樣，你以一個女性嘅角度，好容易覺得佢係非常之可憐咁樣。但係我覺得唔係，基本上佢係自己攞嚟，根本一啲都唔係可憐。點解啊？你覺得 Tracy 好衰咩？我唔係覺得佢衰啊！咁你一男一女喺埋一齊係你情我願嘅事嚟㗎嘛，人哋又冇話中意佢，佢自己係中意唞埋去，仲要搞咁多事情。你呢啲男人梗係幫翻男人㗎啦！我覺得 Tracy 係受害者喎。喂，你唔中意人，你又要搞人，你搞人又要唔要人嚇？你仲要大條道，你覺得自己啱就話個女人黐埋嚟喎。喂，對住呢啲衰男人啊，啲女人梗係癲㗎啦！你仲話 Tracy 有問題？我都係講下啫 ，relax。會咩咧？先扮晒嘢，話自己有幾中意一個人，之後又去追另外一個人，覺得自己有幾專一。其實根本你就同丁遠豪一樣都係咁花心。呢條鏈咧，我俾翻你，以後冇瓜葛。喂，哇，sorry sir，sorry。阿師啊，食飯啊，做咩食西瓜？頭先你唔係叫切啲西瓜嚟食咩？啊，我幾時叫你食西瓜？啊，得，擺喺陣間先食啊，過嚟食飯先啦。等下食飯先，食飯前食西瓜都有嘅你。食飯。食飯。話時話咧，你而家見到阿咩 Sir 咧，仲會唔會有心跳啊？阿媽，如果我冇心跳嘅話咧，死咗㗎啦。錯，講嘢。我見到家姐同咩 Sir 咧，我不知幾開心。咩 Sir 喺我心目中咧係一個絕世好男人嚟嘅，家姐能夠揾到呢一個好男人做佢男朋友咧，簡直係有眼光。哇！咁樣讚到我天上有地下冇咁，你咁搞法，我真係要整條菜你食下先得。多謝咩 Sir。公還公司話知嚇，你落足鞋油都冇用㗎，公事我照追㗎。Tracy 呢單嘢你追我都冇用，我嗰邊又冇料到，快閃同阿柴嗰邊咧又問唔到料，總之冇人起到呢一個神秘女人嘅底嘅。喂，講過幾多次食飯唔準講公事。OK，唔講唔講，啊食完先講 OK。係呢條車啊嚇，你幫我求咗道符未啊？求咗啊，食完飯攞俾你。咩符啊？無啦啦搞啲咁嘢。我咪同你講過嘅，周刊搞緊個晚鬼專輯啊嘛，一陣間我要去現場嗰度影鬼相啊，咁梗係帶定道符啦。啊係喎，呢條車嚇，你覺得我應唔應該帶大蒜去啊？鬼驚蒜頭噶嘛。係啊係啊。定係應該帶黑狗血啊？黑狗血喂！又話唔準講公事，你仲要講埋晒啲咁恐怖嘅公事，呢條啫冇準冇準。哦，唔講咪唔講咯。哇，唔係你都係食緊啲蒜頭啊！啊，食多啲有病無患。你見過人食蒜頭咩？嘈死你！哇！哇，Kim 姐，你成日教我哋話 pro 啲嘅，你會唔會誇咗啲咧？喂，pro 還 pro 一 pro 都係經鬼嘅啫嘛，係啦，一人一抽，要埋你哋有備無患啦。天姐，真係要影相啊！聽講隻嘢好猛噶喎，萬一俾佢發現咗，撲過嚟，咁點算啊？你又冇鬼用，咁都驚？你唔驚你巴閉，一陣間你影咯，我同 Kim 姐喺你後面噶。影咪影。喂，你話唔驚嘅，你去影啦。影
點咪影？冇鬼用，唔影我影啦，死啊死啊！你哋覺唔覺得佢好似有啲熟口面啊？好似喺邊度見過咁㗎？傳説中嘅女鬼都係咁上下打扮㗎啦。咁又唔係喎，傳説中嘅女鬼咧係啲頭髮遮住塊面嘅喎，邊度好似佢咁 in，但係闊邊冇着乾濕褸㗎。我知啦，係之前嗰單連環殺技案啊！警方發出咗一幅拼圖，係咁嘅打扮㗎，佢係殺人兇手 Tracy。嚇！喂，真係越睇越似啊！佢真係好似個連環兇手啊！冷靜啲，睇定啲先，話唔定佢唔係人，真係嗰隻女鬼咧。咁真係點啊？係人定係鬼啊？人我又驚，鬼我又驚，我真係好驚啊！兼姐，唔使驚，如果佢係兇手嘅，我報警；如果佢係鬼嘅，阿文，你陽氣盛啊！你頂住先啦，喂，快啲去啦！你行啦，嚟啦，行啦！咩事啊？你係人定係鬼啊？你哋講咩啊？有下巴㗎，係人嚟㗎。你係咪 Tracy 啊？我唔係 Tracy， 我係 Nancy， 我係 Tracy 個家姐。你哋邊個識得我妹㗎？我哋係爆周刊嘅記者啊！呢排傳得好勁，話呢個沙灘有隻女鬼，係咪就係講緊你啊？可能係啩。我晚晚嚟呢度都係想睇下見唔見到我妹，或者啲人都係見到係我妹嚟嘅。我同我妹都係中意咁樣着衫。你知唔知你個妹依家去咗邊啊？警方出咗幅拼圖揾緊佢，懷疑佢殺咗人。冇可能，我妹一早已經死咗啦。死咗？我妹係有眼無珠，識咗醫生。點知原來醫生係玩玩下，都唔係認真。我妹一時睇唔開，就呢度跳海自殺死咗。好好地一個女仔，就咁就冇咗啦。Tracy 死咗，咁即係點啊？鬼殺人？又或者係有人講大話？阿 Sir 啊，究竟你哋拉到 Tracy 未咧？我出咗院咁耐，一直都唔敢出呢個門口，我就嚟癲噶。你睇下啲相先啦，睇完慢慢再傾。係咯，呢個就係 Tracy 啦。點解你有佢嘅相嘅？係 Tracy 家姐俾我嘅，佢家姐話佢已經自殺死咗，所以 Tracy 根本冇可能係殺人兇手。死咗？係啊，冇可能，佢點會死咗啊？我前嗰排同佢嘈啊嘛，佢攞手術刀吉我啊嘛。如果佢死咗，邊個爭啲攞我條命啊 Sir？你又話佢未死，人哋家姐話個妹已經死咗，咁究竟死定未死啊？嗱咁啦，佢家姐嚟咗，你哋三口六面講清楚，唔好口同鼻拗。阿 Sir， 我唔歡迎任何人入嚟啊！如果有啲咩事，你唔使驚，我係警察，我可以保護你嘅。入嚟啊！你個衰人，係你害死我妹㗎！你淨係人渣嚟㗎！你冷靜啲，你唔好亂講嘢啊！我亂講，我妹為咗你跳海自殺死咗啦！你而家仲喺度屈佢殺人？佢點會自殺啊？佢就嚟殺死我，佢爭啲殺死我啊！你真係衰人嚟㗎！我妹真係死得好唔抵啊！癲嘅，你哋兩姊妹都癲啊！究竟成件事係點㗎？我妹佢嗰晚打電話俾我 ，Tracy， 你呢日去咗邊啊？做咩我 call 你都唔覆我？你去咗揾個衰人啊？你聽家姐話啦，個男人對你唔係真心㗎，就算你幾傷心都冇用啊！做人最緊要向前望啊嘛，係咪？我望唔到啊！我望唔到前面啊！你唔好亂諗啦！你話俾家姐聽你而家喺邊，家姐即刻嚟接你好冇？我真係咩都望唔到啊！你又去咗海邊啊？係我冇帶眼識人，我有眼無珠。我呢對眼已經冇用㗎啦！我就算死，我都要佢永遠記住我。我要佢日日夜夜望住我呢一隻眼，呢一生呢一世都唔使旨意擺脫我啊 ！Tracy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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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racy。Tracy 啊！先生唔該，我想問下你有冇見過一個高高瘦瘦
秀着住呢對鞋嘅女仔，佢可能會戴闊邊帽或者着乾濕褸㗎。有啊！佢好似跳咗落個海度啊！佢好傷心咁喺度喊，有隻眼啊，仲喊到流晒血添啊！我妹就咁就死咗啦。但係啲差人話揾唔到佢條屍，又話佢醉酒佬飲醉酒，唔可以接納佢啲口供。到而家都淨係可以當佢係失蹤人口。我想安嗰份拜祭下我妹都唔得啊！到而家佢都係死無葬身之地啊！好可能。佢搞到今日咁，都係因為你呢個衰人咋！冇可能啊！你呃我，一係就你阿妹呃我，一係就你夾埋你阿妹呃我哋。佢未死啊！佢唔知匿埋邊度，一直監視住我。我好辛苦㗎。佢殺咗咁多個人，下一個就殺我㗎啦！你個衰人，你仲喺度講大話屈我哋！夠啦！你唔好喺度再道歉啦！你同你阿妹都癲㗎！阿添，你帶佢走先。警方，我一定會幫你查清楚。咁如果呢個 Tracy 真係死咗嘅話，即係佢唔係人嚟嘅喎，佢殺人我哋都理唔到㗎啦。喂，神棍查係你出動嘅時候啦，今次。你做咩啊？嗱，頭先我睇到啲嘢啊，依家嘢咧，啲女人咁死法咧，怨氣好重啊！佢一定會翻嚟揾男人報仇。我心你兩個啊，唔好咁迷信得唔得啊 I agree。而家最大嫌疑嘅咧就係 Tracy， 佢根本就冇死到，跟住佢殺咗人之後，同佢家姐夾埋一齊作個古仔出嚟，推卸晒所有嘅責任。又或者 Tracy 真係自殺咧？佢家姐想幫佢報仇，所以未殺人咯。咁都仲有一個可能性嘅，就係其他同阿丁遠豪有個關係嘅女人，咁可能會係阿 Joey、阿 Elvina、阿 Grace。冤有頭債有主，如果丁遠豪真係傷害咗個女人嘅，咁佢好應該揾丁遠豪去報仇。點解要殺啲妓女啊？丁遠豪幫襯佢哋啊，佢哋好被動，佢哋先至係無辜㗎，咁就俾人殺咗，你有幾唔抵啊？而家我哋知道嘅就係丁遠豪同阿 Lance 講嘅説話完全相反。究竟邊個講大話？而家仲唔可以證實。但係唯一可以肯定嘅就係兇手殺人無息。當丁遠豪去召妓，兇手就會出嚟殺人。逐段舊情似是遺憾，就是日後共誰有着緣分，始終不可取替着這真摯質感。若有天跟你再度走近，如同陌生也不驚震，你的餘生再別要傷心。逐段舊情已是無憾，日夜夜為誰也是緣分，不枉一生間抱着這安慰是命感。若有天因有這段感慨，才珍惜你的所愛，我的離開也是愛。